大家有冇嚟過超夢幻嘅黃龍呢？今日同 Janice 一齊嚟。我哋而家喺邊啊？黃龍嘅五彩池。彩池啊，係咪56色呢？今日以 Janice 嘅角度帶你去睇黃龍啦。咁黃龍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啦。我哋而家到咗黃龍啦，咁我哋而家行緊去個繩索度啦。咁後面呢，成一大堆人，係啦。今次咧就同屋企人去啦。咁之前咧就係下去。咁我哋就坐咗車，起碼坐咗6個鐘先到。今朝4點鐘，而家到黃龍都要2點幾先到喎。我哋6月份去啦，然之後溫度係偏低嘅，咁我哋成曬坐滿人就走噶啦，所以我哋就分咗2架車啦。咁呢個就係縮時錄影，唔坐嘅成熟要行好耐先行到上去。我哋頭先搭完纜車，而家就一齊坐呢個車上電瓶車。我哋坐喺最尾有拍片，我超建議大家係坐2程上去，會比較舒服啦，同埋之後行落去都係溫榮一樣。咁對於我 Janice 嘅真實評價啦，就係我已經唔係旺季去都好多日啦，同埋好多級樓梯嘅，所以你要有個心理準備，可以行好多路嘅。你看不起啊！而家去咗蓋化區啦，咁而家又準備上去個富士山介化。你見到啲雪水慢慢流落嚟啊！咁點解係黃色嘅咧？係因為佢蓋化咗咯，成個 area。咁啲雪水就喺上面流緊落嚟，咁佢都流得好遠㗎。咁咧，呢度就係最靚黃龍嘅地方啦。咁喺最 top 嗰度就有啲藍色嘅水啦。咁你之後落山咧，你就唔會見到啲咁藍嘅水啦。咁每一次行落山嘅時候，你都會見到你同出口有幾多米啦。不過我想同你講，雖然佢話好似幾千米好少，但係行路同埋行樓梯嘅米數係完全唔同嘅。咁你落去嘅時候就可能會見到唔同嘅草啊，甚至乎係動物啊等等嘅嘢啦。咁中途都好多位俾你去休息，所以如果你去呢啲景點嘅時候，你一定要預留全日去嗰度行。參觀遊覽時，請遵守秩序，不要擁擠打鬧。今日有藍收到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咗山啦，咁落到去呢度啦。咁側邊都有時有啲藍色嘅湖啦，有時都好似佢有冇水啦。即係而家我哋嚟嘅時候都係春天啦。咁夏天呢個雪山融咗之後呢，就有多啲水。重季節嘅大華子區，遊客朋友們，黃龍景觀水分區差異大。對了，這麼正式，謝謝你。雖然成個 trip 都係山山水水咁啦，不過你每次行落去都會有唔同嘅景色啊，同埋嗰啲水流都唔一樣，所以都有唔同嘅 excitement 㗎。最緊要嚟嘅時候天氣夠好啦，冇落雨啦，甚至乎有時可能會見到啲小動物添。因為黃龍都係高原嘅地方啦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學點樣吸氧嘅話，可以睇返我哋下個影片。看看我哋而家去咗邊啊？黃哥喺黃龍啊，黃龍嘅五彩。如果你係一個鍾意大自然同行山嘅人，應該會好鍾意嘅地方。